然即係輻射翻喺香港市場，我又發現好似冇乜特別，香港人唔係好多啫。咁我自己成日上網，我都冇乜見一個即係喺香港嚟講，你講地產 KOL 有冇咧？我真係唔係好噏得出名。咩原因導致咁樣樣？好多原因。第一個我即刻諗到嘅原因都係信息差。信息差唔係佢哋唔知，而係佢哋知道咧，佢哋認知有個差距。我知道呢樣嘢重要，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好麻煩，要好多錢，好難。咁人有惰性，我哋頭先都講，飛開個豬，你再叫佢去買，即係去生對翼出嚟，慢慢學習點樣拍翼飛行，太麻煩啦。即係佢哋會揾過一啲 agency 去做，即係佢哋都可能想揾一啲叫做小紅書 agency。咁啲 agency 原來開下號啊，用 AI 幫你做下啲貼文啊，唔會做爆款啊，拍啲片都係大家好開頭。咁大家好開頭就死咗噶啦嘛，因為頭3秒劃走咗啦嘛，係咪先？可以大家好噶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發現就係市場係滯後個信息，佢哋覺得好重要，佢哋有試過揾 vendor， 甚至乎有一啲一開始已經躺平投降，呢樣嘢唔屬於我哋噶啦，我哋等講得俗啲，做多10年收皮噶啦。係大有人才嘅，我哋係推自己個服務、推自己嘅產品嗰陣時，都遇到好多呢啲阻力。我覺得呢樣嘢應該要出現喺香港市場，但係我哋呢個環境唔知點解未培育到，我都係有一個問號嘅。我將信將疑係，我覺得呢樣嘢要發生，但係呢，硬係未有一個 agent 企出嚟，好有一股傻勁去發生呢件事。